大家好啊，有隻風仔 Terry 啊！嗱，今日咧唔好諗住我去一個好遠嘅地方介紹俾大家喎。其實如果你哋只需要一隻嘅好細型嘅快艇或者遊艇嚇，其實呢個位置係一個非常之近西貢嘅地方嚟㗎。嗱，我今日咧就揸咗我呢一隻嘅快艇咧，係泊咗喺個碼頭度。嗱，我企喺呢個碼頭咧，其實呢度嘅碼頭都好水深㗎喎。咁不過咧有啲嘅淺灘喺前邊嘅啫。嗱，而呢一個嘅範圍咧係一個咧係好水深嘅地方，泊一啲咧係大型少少嘅船隻咧都還可以。不過泊嘅技術咧係需要一定嘅講究啊嚇。OK， 咁就介紹下呢個地方啊。呢個地方我而家暫時咧，你哋仲未知道我喺邊度係咪？嗱，你會見到呢一個嘅環境好靚啊！哇，真係水清沙幼。由白沙灣嚟呢個位置，只係咧係1.5海里嘅啫，1.5海里好近嘅啫，係咪？如果你係喺白沙灣出發，一俾油5分鐘都唔使，就已經嚟到呢度。航向係大概咧係行17度就會到噶啦，5分鐘你要收油噶啦。如果用油錢啊，我諗5萬蚊都唔使，你就可以嚟到呢一度，一家大細。揸住自己嘅小型嘅快艇仔，然後喺呢個沙灘嗰度行下山又得，吸下啲新鮮空氣又得。啲水靚到不得了，仲有一個幾靚嘅沙灘。喂，你快啲講喺邊度啦？呢一度其實呢度只不過係橋咀島啫嘛。嗱，你睇下嗱，呢度就係嗰個嘅連島沙洲啊。呢個就係連島嘅沙洲。呢個島咧，好似離開呢個岸邊有一定嘅距離，但係呢度有個連島沙洲，個潮汐嘅資料咧就係大概咧係水漲1.2米嘅啫。嗱，如果係漲到係超過1.2米嘅話，或者1米嘅話咧，你基本上都唔會見到呢個連島沙洲噶啦。但係水退嚟嘅話咧，我哋係可以係由呢一個嘅岸邊一路沿住呢一度咧一路行到呢個島嗰度嘅。好好玩嘅一個地方嚟，不過你哋有快艇嘅，有遊艇嘅，你哋又未必會嚟呢度，好近啫咁搞到咧好多人咧就會係搭舢板嚟啦嚟到呢度咧，佢好享受呢一度嘅天然嘅環境啦，啲水又咁靚，又唔係嚟唔到，就算冇船，你哋搭嗰啲街到嚟，都係一個非常之方便嘅地方。都係嗰句啦，我哋喺香港有個咁靚嘅天然嘅資源，真係要好好愛惜佢啦。咁我哋知道咧，有啲朋友咧就嚟到呢度又捉珊瑚又踩爛晒啲珊瑚，咁嗰啲負面嘅嘢我哋真係唔想講。其實我哋無論你坐船嚟，揸自己嘅船嚟到啲咁靚嘅環境，你真係好自然嘅係會係愛惜呢度嘅環境啦，唔好抌垃圾啦，係嘛？唔好造成好多嗰個嘅破壞。如果你唔造成呢啲咁嘅破壞，呢啲嘅環境咪會係一直嘅俾我哋擁有啦。嗱，今日咧我嚟到呢個橋咀島咧，都勾起我好多嘅回憶嘅。我真係好記得咧以前呢一個嘅橋咀島咧就唔係而家咁天然嘅環境嘅。如果你仲記得嘅話咧，以前咧呢度咧可以有一個燒烤場噶嗰個燒烤場好大噶，成個沙灘咧都係燒烤噶咁仲有咧係好多嘅活動嘅。如果我印象中好似有啲叫小型賽車定乜嘢咧，喺度有得玩嘅。咁呢啲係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咧，你哋先至咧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回憶。今時今日冇噶啦。嗱，呢一個橋咀島實在帶俾我哋呢一代嘅人咧係一個好多嘅回憶。細個嘅時候喺呢度拍過拖啦，喺呢度咧係浪漫過啦咁嘅樣。而家今時今日嚟翻呢度，對我嚟講都一個咧係好好嘅回憶嚟嘅。嗱，呢度咧有個海報咁佢咧就話咧海岸有生命，不餵食，不觸碰海洋生物，守護珊瑚，請勿踐踏呢啲嘅珊瑚。我相信嚟到呢度呢啲咁大自然嘅環境，大家咧都需要咧有一個嘅教育啦。嗱，我都希望咧同大家呼籲一下咧嚟到呢啲咁靚嘅環境，唔好破壞呢一度啦，用盡你任何嘅方法唔好破壞呢一度。但係呢一啲咁珍貴嘅資源，你哋點解唔會好好愛惜佢呢？嗱，前面咧呢一個咧就係連島沙洲。
其實呢度咧係有好多嘅值得我哋去講嘅一啲嘅石㗎，但係因為我今日唔係導賞團啊，亦都唔係好識呢啲咁嘅嘢啦。但我知道呢啲咁樣嘅石頭咧係好特別，有好多導賞團啦，佢哋咧都會嚟呢度咧去講解。我今日反為咧就唔係咧係做呢個導賞嘅工作，我只不過想話俾你聽。有隻遊艇點樣係嚟到呢一度，你哋亦都可以係享受到呢一個咁靚嘅環境啫。咁而家咧，亦都咧係得到一啲政府嘅配合啦。咁喺好多個一啲嘅海島咧，都有一啲嘅好得意嘅一啲藝術品喺度嘅。咁亦都咧係一啲嘅本地嘅藝術家咧，佢哋將佢嘅藝術品咧係會展示喺一啲咁樣嘅沙灘嘅裏邊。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政策啦。咁亦都可以提供到一啲嘅場地俾一啲嘅藝術家咧係展示佢一啲嘅作品。咁亦都咧係提供到呢個地方一啲嘅特色。呢個咧睇嚟咧就好似一個海螺啦。咁咧喺橋咀島嗰裏邊咧，咁有個海螺喺呢度做一個展覽，都係一個幾特色嘅地方嚟㗎。其實嗰個位置就係西貢市啫嘛，你哋可以搭街到嚟呢一度嘅。當然啦，我今日咧係自駕遊艇，我咧係揸我自己隻快艇仔咧係嚟呢一度啫。而泊嘅位置咧就喺呢一個嘅碼頭嘅隔離嘅啫，好近嘅啫，亦都咧睇嚟相當安全啊！嗱，當然啦，要泊呢啲唔係咁正式嘅碼頭嘅時候，咁我哋咧都真係咧就唔係好似平時泊遊艇嗰啲碼頭咁樣求其綁住就算數嘅。咁我哋都需要咧係要有頭纜啦、前導纜啦、或者叫做咧係呢條嘅 bowsprit line 啦，同埋咧條尾纜 fender 要綁好啦。咁呢啲咧隻船咧先至會係喺啲咁唔穩定嘅狀態嘅裏邊，你盡量咧係去穩定佢啦。咁再加上你亦都要留意住咧而家嗰個水漲水退。而家嗰個潮汐咧係一路係水漲緊，咁你要知道水漲緊又有唔同，水退緊亦都有唔同嘅喎。咁所以喺唔同嘅船藝技巧嘅裏邊，就唔係話我泊咗隻船埋嚟求其2點綁住就算數。我就希望咧透過即係我揸住隻船周圍去啦，咁又有必要嘅時候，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咧係唔同泊船嗰種嘅船藝啦、技巧啦等等，點樣綁法為之最安全啦？點樣喺唔同嘅碼頭有唔同嗰個綁法啦？咁因為我都冇辦法係可以預測得到嗰個嘅環境，所以我都係想同大家咧係一齊分享一下香港有幾多個海島。邊一個海島有啲乜嘢嘅玩法？玩嘅時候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咁如果你哋對呢個嘅題材有興趣嘅話，繼續嘅喺我呢個頻道裏邊，大家分享一啲嘅揸船嘅船藝啊！咁我咧就離開呢個碼頭，咁咧就咧又玩完呢個嘅橋咀島啦。